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嚟到元宇宙賽馬頻道嘅時間。咁啊，開羅到家下咧，小弟只係出過一條片嘅啫。咁嗰次就爭少少啲咗條單次啦。咁啊，聽日又係跑馬嘅時分啦。咁想同大家傾一傾聽日泥地嘅賽事啊，就係第四場嘅泥地嘅賽事，第四班1200米嘅途程。咁喺呢度咧，先要講一講隻大熱門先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佢每一次試閘都試咗俾你睇，係非常之輕鬆。咁唯獨是呢隻馬135磅試閘俾你睇到好輕鬆嘅時候咧，咁呢啲馬就有少少戒心，未必會喺度嘅。咁反而我覺得呢度有一隻就流前啦，同鬥後都有啲水準嘅，就係隻86嘅日長啦。咁呢啲馬暫時俾翻6個開，你都仲可以諗下嘅。咁之後再講一講就係隻比較冷少少嘅，就係隻海洋帝君。咁呢隻馬咧，其實佢係喺上季亦都係冇入過位置啦。咁就趁喺呢一站馬萬一未有狀態時間咧，咁可能有機會偷襲到，因為睇翻佢始終嗱，呢隻馬跑過2次泥地都唔近嘅，咁啊唯獨是今季初出試咗個泥閘，都叫做勉勉強強可以啦。咁睇下喺大家喺狀態不足嘅時候，睇下有冇機會偷襲翻。咁我覺得嗰個賠率都 OK 嘅，有翻20幾倍俾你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。咁之後再講一個4平8穩，一定係火神神樂啦。咁呢啲馬跟翻一個最熟嘅配搭蔡明紹啦，咁我又覺得唔需要咁懷疑嘅。咁啊，之後再講一隻就係試閘有走勢嘅，就係隻宜昌精神。試閘有走勢咧，就係呢隻宜昌精神。咁睇翻其實呢隻馬咧，佢其實喺上季只係贏過1場嘅啫。咁係麥道朗贏。咁而布文咧，亦都幫佢跑過一次第2。咁呢啲馬1200幾磅去跑1200米嘅泥地咧，我覺得孭重少少咧，亦都 OK 嘅。咁啊，提供4隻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餓咗馬咁耐，都盡量有所斬獲啦。